弟兄姊妹早晨。早晨。我係今日就第一日任職啊。即係點都好都要講個開場白啊。唔講好似唔係好意思咁啊，講咩好咧？多多指教啦嚇。好，咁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信息，我哋一齊嚟禱告。天父，多謝你俾我哋一齊嚟聆聽你嘅話語，願你嘅話幫助我哋，讓我哋生命裏面因為你嘅話得着安慰，得着更新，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名。咁我開始嘅時候咧，就會係即係從今日開始咧，咁我講到咧就會從馬太福音開始，系統性咁樣一章一章咁樣慢慢講落去嘅。咁咧今日咧就係第一章啦嚇。我哋睇下，我哋先一齊讀呢段經文先好嘛？請。大衛的子孫，亞伯拉罕的後裔，耶穌基督的家譜。亞伯拉罕生以撒，以撒生雅各，雅各生猶大和他的兄弟。他馬給猶大生了法勒斯和謝拉，法勒斯生希斯倫，希斯倫生亞蘭，亞蘭生亞米亞達，亞米亞達生拿順，拿順生撒門，拉合給撒門生了波亞斯，路得給波亞斯生了俄比德，俄比德生耶西，耶西生大衛王，烏利亞的妻子給大衛生了所羅門。所羅門生羅波安，羅波安生亞比亞，亞比亞生亞撒，亞撒生約沙法，約沙法生約蘭，約蘭生烏西亞，烏西亞生約坦，約坦生亞哈斯，亞哈斯生希西亞，希西家生瑪拿西，瑪拿西生亞門，亞門生約西亞。猶太人被擄到巴比倫的時候，約西亞生耶哥尼亞和他的兄弟。被擄到巴比倫以後，耶哥尼亞生撒拉鐵，撒拉鐵生所羅巴伯，所羅巴伯生亞比用，亞比用生以利亞敬，以利亞敬生亞所，亞所生撒督，撒督生亞金，亞金生以律，以律生以利亞撒，以利亞撒生馬但，馬但生雅各，雅各生約瑟，就是瑪利亞的丈夫，那稱為基督的耶穌是瑪利亞所生的。這樣從亞伯拉罕到大衛，一共是14代；從大衛到被擄到巴比倫的時候，也是14代；從被擄到巴比倫的時候到基督，又是14代。讀完啦經文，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個主題就係今時人生。我唔知大家對呢段經文啊，以前有冇聽過馬太福音第一章呢段嘅經文要講到？有聽過嗬？咁我哋會知道係聽到呢段講到嘅時候，你會知道呢段家譜其實好破碎，裏面好多個破碎，所以今日會從破碎個過程當中，我哋再去睇睇點樣對我哋生命啊。首先想從大家想像一下，假設唔使假設，人生當中你有冇啲乜嘢記錄啊？曾經有個記錄係一段對你嚟講係一個黑歷史，想一個好想真係可以嘅話將佢 delete 咗佢咁樣，呢啲叫黑歷史。好想，如果 delete 唔到，最好都點啊？唔好俾人知道。咁呢個係黑歷史。有冇人冇黑歷史啊？你睇下旁邊，全部人都有黑歷史啊！所以其實我哋都係一樣嘅人嚟嘅。我哋再想像一下，即係有啲而家有啲流行嘅短片咧，都好興講咩系統啊咁樣啊。假設你真係好似嗰啲小視頻咁樣短片咁樣，真係中獎啊！得到咗一個系統俾你，哇！你呢個咩嘅系統咧？呢個可以係一個叫做黑歷史隱藏系統，你可以去尋找你揾翻以前啲所有嘅黑歷史，揾到之後咧有個隱藏嘅鍵，一按全世界所有人都會消失晒對你呢種黑歷史嘅嘢，你會唔會想諗？如果係我嘅話咧，按到手抽筋啊！話真係，即係我哋即係好想話，如果真係咁就好啦。有好多嘢我哋真係唔係咁想面對，或者係
唔想俾人知道。如果真係有咁嘅系統，最好點啊？暗咗佢，隱藏咗佢，唔使揀一堆可能。我哋今日讀嘅經文其實係介紹邊個嘅？介紹耶穌喎，可以話係耶穌嘅出場喎。如果係一個公關啊，佢會唔會即係一個金牌公關會點樣介紹一個巨星嘅出場啊？一般上鋪排好晒好多嘅最好嘅嘢啦，係咪啊？如果你介紹佢咧，一定會講佢啲點啊？豐功偉績啦，一啲博士啊咩邊個嚟講道啊，你都會介紹佢咩博士啦，係咪啊？你都會講佢好嘅嘢，有冇人專門講佢啲衰嘢㗎？唔會喎，介紹耶穌喎。我哋都會想隱藏黑歷史，但係馬太咧好搞嘢。如果我哋睇翻個經文裏面，我哋金牌公關我哋都會維持人設啦。馬太完全唔一樣㗎。馬太好似一個即係一個唔稱職嘅一個公關。我哋睇下佢寫嘅歷史係點樣。是有3個14代係咪啊？第一欄嘅14代出現咗他瑪、拿合、路得、烏利亞嘅妻。你第一印象係咩啊？睇到呢幾個女人，拿合他瑪係邊個啊？妓女咯，佢係扮妓女，佢係從猶大生嘅，佢係點咧？佢係猶大嘅仔嘅媳婦，結果咧猶大個仔死咗，跟住他瑪咧就再嫁俾另外一個，又死嘛，咁佢冇計啦，佢扮妓女勾引公公，呢個係我哋比較熟悉嘅一個歷史啊！即係我哋好少去諗到佢嗰個，即係去同理佢嘅背景，佢點解要咁做？甚至乎到而家我哋都會覺得好難去理解要做啲咁嘅嘢。點解馬太寫呢啲咁嘅嘢出嚟咧？即係佢可以唔寫他瑪㗎係咪？佢咪要寫雅各生猶大，猶大生法勒斯都，你偏偏要寫他瑪。拿合咧，拿合係邊個？耶利哥城嘅妓女，佢可以唔寫㗎嘛？寫出嚟就即係有乜好寫啫？寫拿合就如果聖經裏面我哋即係讀到聖經，可能都會聽到佢係一個信心嘅人啦。但係佢唔係信心嘅偉人。我哋頭先唱嗰首歌，憑信嗰首歌都冇拿合㗎，因為佢唔係偉人嚟嘅，即係唔會想到將佢擺得上台面，覺得好似擺唔上台面嘅。路得咧，路得我哋可能即係睇到聖經裏面覺得好似幾值得歌功頌德，但係如果用我哋今日嘅一個或者用猶太人嘅一個背景嚟睇路得，就好似我哋今日睇嗰啲菲傭啊、印尼傭啊咁樣，嗰啲工人咁喎，嗰啲工人姐姐咁嘅啫喎。烏利亞個妻，仲可憐，連名都冇嘅，唔配有名字嘅人，一睇就好明顯係點啊？大衛嘅一個翻車嘅現場。馬太點解會做一個咁嘅公關咧？佢介紹耶穌點解咁做咧？第一欄已經係咁啦，第二欄仲騎呢。你都明明講好14代，第二欄嘅時候 cut 咗3個人，下面又 cut 咗個人，即係有啲人咧係被 cut 咗嘅。跟住咧仲有啲人就改埋名添，亞撒又改咗名，亞文又改咗名。到第3到14代咁冇計啦，紫色嗰欄係其他嘅咩歷代志啊、列王記嗰啲揾唔到嘅，因為呢個係所羅巴伯之後咧就冇先知㗎啦，已經係上帝隱藏嘅400年，所以根本對照唔到啊，可以話對照唔到其他家譜。如果咁講話，可以話呢個家譜咧有啲支離破碎嘅，就係馬太點解要咁樣做咧？你知馬太做咩㗎？馬太嘅工作係咩啊？稅吏嚟㗎嘛，稅吏最叻做咩啊？唔止計數啊！佢好清楚知道咩叫假帳，佢好識抹平假帳㗎，好識抹平壞帳。佢有呢個能力，你睇下佢抹平咗啦，抹咗3個，抹咗4個人。佢有呢個能力做喎，佢上帝交支筆俾佢，佢可以做。但係佢就點解唔偏偏抹埋呢幾個咧？
我哋知道好奇怪，呢個好似係一個馬太嗰個故意留低嘅一個現場，係話俾我哋聽啲乜嘢咧？唔止係呢啲小人物啦，從小人物到成個國家級別嘅集體塌房啊，可以咁講。因為從邊度睇？從3個14代嚟睇。頭先我哋淨係睇啲名咧係唔夠啊，3個14代，第一個14代係指咩？第一14代係主權嘅偏移啊，從亞伯拉罕到大衛，開頭係以神作王嘅，係咪啊？佢唔要啊，唔要神作王，佢哋要人作王，就開始有掃羅啦，有大衛王啦。咁佢哋開始嗰個主權由神主權轉移到上帝啦。跟住接落嚟有冇更加好咧？冇啊！下一個14代係咩咧？下一個14代係骨肉相殘嘅14代，一個國家分裂成為2個國家，所有嘅名節、第二難嘅全部就係2個國家彼此打來打去，好多時候。第3個14代有冇好啲咧？冇啊！係一個漂流、沉默漂流嘅14代，係完全被擄啊！國家都冇埋，所以我哋見到馬太佢要表達嘅就係耶穌嘅背景，佢冇用一個好漂亮嘅一個背景嚟講，佢反而故意好似用4K 嘅鏡頭，專門睇你啲法令文啊、魚尾文咁樣，即係故意睇你啲咁嘅，即係啲唔好嘅地方啊，甚至乎，哎呀，馬太去做乜嘢？明明有人哋咁做，我話佢好似食咗誠實豆沙包。我哋去問呢個問題：請問上帝救主真係要從呢堆壓力當中誕生嗎？呢個家暴非常之破碎，非常之仲要故意挑出嗰啲不堪喺度。其實呢個就係一個真實嘅人生啦，我哋人生就係咁樣。聖經講到以馬內利，原來以馬內利係咁樣嘅喎，係佢當誕生喺啲咁嘅位置。如果我哋話馬太好似食咗誠實豆沙包，咁我哋咧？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嘅生活就係好似開咗美顏咁樣。我哋好想喺人哋面前去做一個比較好嘅一個形象啦，選擇一個好嘅人設啦。當然我哋都唔會想將我哋啲衰嘢暴露俾人哋，好似頭先咁講。如果有個隱藏片將你啲黑歷史，你都想揞咗佢啦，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呢個係我媽。我第一次同我媽拍影相，影到隻腳咁長。其實我媽矮過我好多㗎，我媽150，咁嗰時我哋喺青島嗰時候，咁我就啱學到一個影相嘅技巧啦，趴喺地下影相。我嗰時真係趴喺地下，跟住將部手機仲要調轉咁樣影，跟住影到個相咁長。我媽從來未見過啲咁嘅影相方法。我影嘅時候你睇下，哇！我阿媽睇到之後點啊？開心死啊！超開心！哇！我哋嘅咁長嘅咁樣。呢個就係我哋生存嘅技巧，有時就好似有啲想美顏、想美化我哋自己。只要係咁，我哋都好開心㗎。我哋都唔想將啲衰嘢喺人哋面前。我哋仲有另外一個生存嘅演技、生存嘅技巧，就係當我哋演唔落去啊，就好想退後啲，唔想俾人哋去留意到我哋自己咯。其實呢兩種咧係咩心態咧？第一種咧，我哋想美化自己一種補償心態。嗱，比如咁講啦，好似話我唔係話全部都係咁啊。當我哋生活當中面對到一啲破碎嘅嘢，例如家庭唔和諧啊，或者係子女唔乖啊咁樣，偶爾有啲閃光點，偶爾有啲覺得都唔錯啊咁，我哋就可能會影相留低，跟住咧擺 Facebook、Instagram 或者咩，好似好想，唔係話故意想讓人哋知道我哋家庭都唔錯，唔一定，可能係想俾自己知道啊。其實都唔係咁差啫，其實我哋都希望自己點啊？唔好記得咁多啲唔好嘅嘢啦，係咪？希望自己多啲留住一啲美好嘅瞬間。其實都係一種補償心態。其實係咪真實嘅我哋自己咧？唔係，並唔係。我哋只係想最好都係咁樣一種補償心態。而另外一種潛水，好似話我唔減少一啲社交壓力啦，唔想咁多嘅回應啦。其實呢兩種生存演技咧，我都真係嗰個叫做咩即係玩過㗎啦，都玩過。第一種叫做咩
即係演啦演。我記得咧有一段時間咧我嘅輔導以前佢問我崇偉你最近點咁樣？輔導問我最近點，梗係問我屬靈生命點㗎啦，係咪？咁我就好快嘅反應，唔錯啦！我都有讀經亮光啊，琴日讀聖經有個亮光，我都做咗筆記。係咪真嘅咧？係真。但係我冇講到話，我成個月淨係得讀咗一次聖經。即係我哋都會有種生存演技，覺得將啲美好嘅一面嚟保護自己。其實全部都係保護。另外一種咧，隱藏。我有一段時間咧就係壓力好大直接講啦，就係做傳道曾經有段時間壓力大到咩程度？大到唔想接手機啊！點解啊？哇！啲手機好多信息喎，呢個姊妹咧發條短片過嚟，同我講傳道你睇下呢個靈修嘅呢個心得點樣咁樣？唔係佢寫嘅，係人哋牧師嗰啲靈修心得發咗俾我要我評價，跟住嗰個咧又發咗一段講道俾你聽下啦，呢段講道覺得好好咁樣。我唔係話我抽到呢個係咪代表我講道唔好，所以你俾我咧？唔係，佢全部都要我評價。跟住我有一次事前太多漏咗讀都冇讀隔咗一日佢唔高興啦。你做乜唔讀我啲信息好攰唔止呢啲仲有時教會裏面啲弟兄姊妹傳道教呢個有咩問題你改下啦，呢個有咩問題你改下，呢個同工點樣改下，樣樣一歸堆。我真係計過每一個禮拜我有90幾個信息喺度，全部都要我回嘅，真係驚咗。真係阿展嗰啲點晒頭，應該好多信息你，真係會有種想逃避想匿埋，真係唔係咁想回。但係有啲嘢真係冇辦法唔回，尤其是自己同工發個信息俾你睇漏半粒鐘喂，點解唔回好急㗎呢樣嘢？我心裏面講你急點解唔打電話？點解要等？即係好多嘢就會讓我退縮。所以我好似有同你哋講過，曾經有段時間得個焦慮症嗰段時間好想退跟住咧嗰啲朋友圈咧，手機嗰啲朋友圈，以前咧係大家都係睇嘅，後來咧1個月即係保留1個月，1個月以後嗰啲冇得睇，再後來咧3日，而家你睇我手機，如果你有微信冇嘢俾你睇，我都唔發朋友圈，唔肯想回應有想讀但係而家係真係即係已經過咗一種興奮嘅年紀所以冇乜好發嘅。所以而家唔係逃避，而家係已經到咗一種冇乜好發嘅。但係嗰陣時係真係人有好多嘅一啲黑歷史也好啦，公關也好啦，即係唔係咁想俾人知，或者係美化又好、隱藏又好。但係馬太偏偏唔係，佢寫耶穌嘅歷史，偏偏好似食咗誠實豆沙包喎，乜都 show 晒出嚟。當然呢個唔係耶穌自己啦，但係耶穌嘅背景都同耶穌有關係嘛。馬太咁做咧，好得意呢種咁嘅，我哋同馬太嘅心態完全相反。我哋咁做咧，我用2個比喻嘅，一個咧就好似喺個薄冰上面跳，你知唔知呢個咩？呢個 flamenco 係隻腳要係咁揼嘅，喺薄冰上面跳，即係個舞姿好漂亮，但係咧每跳一步都係一個壓力。你每貼一個話俾人哋聽，你嘅 Facebook 話俾人聽，你嘅家庭和諧或者點仔女好活潑但係翻到屋企嘅時候，好似係另外一個樣每次咁做嘅時候，就覺得真係好似化妝化得塊面啲粉已經包唔住，已經頂唔順啦，自己都頂唔順，好危險。越嚟越驚俾人知道真相，萬一個冰穿咗啦，仲有冇得跳？冇得跳啦！呢個就係掩飾嘅結果。另外一種頭先講嗰種隱藏我躺平你隨意啦，即係我唔帶太多嘅評價你話點就點啦，冇所謂啦。其實都係用自我補償、自我平衡咁咧，有結果會造成咩結果咧？佢一個代價就係前面嗰個咧係危機咯，後面嗰個咧失去咗對生活嘅熱情，就唔會再有太多
真係讓你好單純、好開心嘅嘢，會全部你嘅情緒啊、感知力嘅全部都下降。呢種就係一種代價。我哋睇睇聖經裏面馬太佢寫呢個家譜，佢想表達嘅係啲乜嘢咧？當我哋覺得好多嘢都係破碎嘅時候，我哋可能選擇美化，或者我哋選擇隱藏，而馬太佢所選擇嘅係另外一個。我用一個叫做金線嘅藝術，呢個係一個日本嘅一種修補藝術嚟嘅。咁我亦都覺得呢個同上帝嘅修復術咧，喺馬太嘅呢個家譜裏面咧非常之相似嘅。咁我會一個一個去咁講啦。金線佢呢個哲學同埋工藝係乜嘢咧？首先有啲殘破嘅器具啦，咁佢哋咧會將佢聯合起嚟喎。咁佢哋仲要故意將嗰啲碎片嘅位置突顯咗，見唔見啊？佢用啲金漆，用生漆聯合，再用金漆將佢油咗佢。所以佢係一種咩哲學？係一種叫做擁抱不完美嘅一種哲學。佢有3種嘅特殊性。第一個，佢唔隱藏破碎；第二個，佢喺粘合嘅過程裏面好需要等待。佢每個裂縫去粘合嘅時候都要等幾個月，因為係好唔容易，仲要好高級嘅一啲工藝師傅先可以做得到。唔同嘅瓷器、唔同嘅嘢，個粘合度要調嗰個生漆嘅嗰啲都係唔一樣嘅，同埋佢有時仲要經過設計去做嗰啲裂縫嗰啲位置嚇。第三個，最後佢得到一種價值嘅重塑，佢唔再係單純嘅一個修補裂痕，而係佢係嗰個獨一無二嘅一個藝術品。我講講佢裏面一種材料同聖經裏面家譜、耶穌家譜呢啲類似嘅地方。首先講講佢嘅粘合材料啦，佢有生漆。生漆咧係需要高，佢係達到嘅一個功能咧就係高度粘合，將嗰啲碎片粘合得好緊，甚至乎佢嘅牢固度比佢原本更加好。另外個金粉，金粉就係去重新定義嘅傷痕啦。頭先講過佢唔隱藏呢啲傷痕，但係佢重新定義過呢啲傷痕。咁同聖經有咩關係咧？從呢段基督嘅家譜有咩關係咧？我想講金線嘅材料，頭先記唔記得邊兩個？一個係生漆，第二個咧金粉。上帝都用咗2種材料喺呢個家譜裏面。3個14代。頭先我哋講從人體3個14代係一步一步咁樣墮落，係咪？但係咧，聖經裏面點解馬太佢要講14代、14代、14代咧？其實我哋知道，其實唔係14代、14代、14代嘅，係佢 cut 咗啲人先會有14代，後面佢補咗嗰人先會有14代。如果唔係，後面嗰段係當15代嘅。佢故意咁做咧，佢係想同大家講咧，即係喺神嘅手中咧，神可以自己定義。定義啲咩咧？從我哋睇係墮落嘅，但係喺神嘅手中係穩定嘅。14咧，其實係喺嗰個大衛啊，大衛嗰個名嘅希伯來文3個字母加起嚟，其實每個字母都有佢數值噶嘛，3個字母加起嚟就14。原來咧唔止係話，因為佢係耶穌基督亞伯拉罕嘅子孫，大衛嘅後裔，耶穌基督家譜。呢個家譜裏面有大衛之約，每一段我哋睇都係墮落嘅，都係越嚟越差嘅。但係神嘅掌權從來冇離開過，神嘅掌權喺背後一直存在住。所以即使我哋嘅，佢想同我哋講，即使我哋嘅生命啊，我哋經歷好多嘅破碎，甚至乎我哋都覺得我哋一直咁跌緊落去，上帝有冇離開過？冇啊！好唔好請你同隔離嗰講，唔使擔心，上帝 hold 得住嘅。可能我哋都覺得自己都 hold 唔住自己啦嚇，我哋 hold 唔住我另外一半，真係佢咁樣，我啲仔女我哋 hold 唔住啊，變成咁樣啊，完全冇晒計啊！唔使擔心，上帝 hold 得住，真係 hold 得住。我後面我會講過我自己嘅例子。第二部分呢個就係上帝 hold 得住，就好似生漆咁樣，黏得實嘅，黏得穩嘅，佢比原本嘅更加牢固嘅。第二個材料係咩啊？金粉。金粉咧，我想提到聖經裏面所提到咯，嗰4位女性，佢所表達嘅神嘅有恩典。你話嗰4個女性有冇啲咩優點啊？咁可能都有啲，但喺成段經文裏面，你知道佢突顯嘅唔係突顯佢哋優點，係突顯佢哋嘅無助啊！
完全無助同埋被標籤化，甚至乎烏利亞嘅妻連名都唔俾佢，我哋知道叫拔示巴啦，但係佢故意唔寫佢嘅名，故意突顯佢嘅嗰個困乏。佢係邊個？係俾大衛欺負嘅一個人，佢完全冇咩功勞可言嘅。但係喺個過程當中，上帝竟然揀選佢成為耶穌基督嘅祖先。呢個係神嘅恩典喺當中。你話咁呢個係家譜裏面嘅恩典咧？咁佢自己本身有冇恩典？我哋細讀經文裏面，其實上帝喺度保住佢哋，都保存佢哋，都係神嘅恩典喺裏面。如果唔係，佢哋更加困乏，更加難。你睇路德，真係一個外邦嘅女子。我記得曾牧師，我上個月參加曾牧師嘅研經講道會，佢講到啊，佢喺新加坡嘅時候咧，佢有個女傭係印尼嘅一個女工，好赤。跟住佢咧有一日，即係嗰陣時佢太太曾牧師太太同個女傭啱啱請佢嚟，我哋一齊食飯啦，請佢同台食飯。跟住個女傭喺度喊，跟住曾牧師嘅師母就問：你做咩喊啊？佢講咩啊？嗰個女傭，佢話：我哋印尼女傭喺新加坡，所有人都唔可能同主人同台食飯，從來未有過咁嘅經驗。佢話：我終於覺得自己係一個人，即係終於有一種被尊重嘅感覺。所以你知道路德其實喺一個即係高高在上嘅猶太民族裏面咧，佢就係一個女傭嚟嘅啫，根本就唔係值得睇得起嘅一個人。上帝俾佢有咁如此嘅尊貴。金粉係以馬內利嘅傷痕嘅平反。我哋原本淨係見到呢啲傷痕，但係咧，因為耶穌基督嘅緣故，呢個以馬內利後面經文我睇到，佢就臨在到呢四個人裏面，直接去接納佢哋啊，等於去肯定佢哋，接納佢哋。有3個原因。第一個，呢4位女性，佢定義咗耶穌降生嘅座標。耶穌唔係淨係降生喺啲尊貴嘅王身上，係降生喺呢啲破碎嘅人嘅身嘅血脈裏面。第二個，呢4位女性都成為咗恩典嘅代言人，佢哋冇咩功勞可言，甚至乎都係可以話係好慘嘅、好悲慘嘅命運。但係既然係因為咁，上帝將佢名記錄咗喺呢個家譜裏邊。我哋每一次讀馬太福音，每一次紀念佢哋，即使首歌唔紀念佢哋，但係上帝紀念咗佢哋。第3個，你審判咗完美主義嘅外衣，唔需要再做好多好完美嘅人設，佢哋就係咁破碎。但係上帝要我哋擁抱呢個不完美，就好似金線咁樣，神係可以接納破碎。另外仲有一個彩蛋喎，上帝都玩諧音梗。頭先所講啦，亞撒王佢係一個失敗嘅王，但係聖經裏面係點寫㗎？叫做呢個亞撒，喺原文先睇得到嘅。呢個亞撒係讚美嘅詩人喎，佢唔係王嚟嘅喎，係馬太佢故意玩咗個諧音梗。仲有一個又係改咗名嘅亞捫，亞捫係一個邪惡嘅王嚟嘅喎。馬太冇剪咗佢個名保留翻佢，但係改咗佢個名叫做阿摩斯。阿摩斯係先知嘅，係一個公義嘅先知。點解咁樣呢？喺神嘅手中，神可以對好多嘢有重新嘅定義。就好似金線咁，呢啲金粉係可以重新定義嘅，呢啲傷痕係可以重新定義嘅。馬太透過呢個家譜係話俾我哋聽呢啲嘢，我哋係好多破碎，但係我哋可以擁抱呢啲破碎。因為神已經接納咗啦，而且神可以重新定義翻呢啲破碎嘅位置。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幅畫。呢幅畫係我喺西班牙離開嘅時候，我一個學生送俾我，親手畫俾我嘅一幅畫。裏面畫嘅咧係一個禱告嘅手，亦都對我嚟講係好似係我嘅即係咁多年服侍嘅一個肯定一樣。跟住我太太有一日就好心
要幫我裱咗佢，因為佢本來一張紙，佢就攞個覆膜貼咗佢。大家睇到啲咩啊？貼得好唔好啊？貼得唔好喎！我一聽到我太太貼嘅過程裏面，佢貼嘅時候我冇睇到佢，佢一貼嘅時候講糟糕，我發生咩事啊？一望過嚟啊，糟糕！你知我心情點樣啊？我心情好愕然啦，好無奈啦，好失落啦。當然唯獨唔會有憤怒啦嚇，因為我唔敢嬲我太太。但我就覺得即係我嘅即係咁多年嘅一個肯定變成咁樣啊！聖靈突然之間提醒我，呢個係你太太對你嘅愛。哇！我即刻諗到，係咯，如果我太太貼得好地地，你估我以後見到呢幅相、呢幅畫，我會諗係邊個啊？咪就諗到我學生咯，係咪啊？如果貼得好好嘅，我就會諗起我學生，我可愛嘅學生。但係我而家見到呢條痕跡，我諗起係邊個啊？我老婆啊！我諗起我太太係因為愛、因為關心我嘅緣故咁樣整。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傷痕係可以點啊？重新定義嘅。呢個需要聖靈嘅感動，所以我哋唔使因為一啲傷痕或者一啲失敗、一啲挫折嘅耿耿於懷係嘛？神可以俾我哋一個新嘅定義。其實我哋可以有一個視覺嘅轉換啦，破碎咗啦，你可以有兩種選擇，一個就好似之前嗰幅畫咁，攞啲膠紙啊黐住佢啦，勉強黐住，想用人嘅方法維持啲體面啦，或者你可以接納擁抱呢啲傷痕，由上帝重新定義翻佢，由上帝幫我哋黐翻實佢，就好似頭先所講嘅生漆同埋金粉一樣。咁我哋可以點做咧？我哋可以因為神嘅恩典咧，我哋可以撕掉我哋嘅嗰啲人生嘅膠帶啊！撕掉膠帶咧，唔係代表話我哋就要暴露我哋嗰啲宣揚我哋點樣不堪啊，話俾人聽我點樣做得唔好啊！唔係，係我哋可以喺上帝面前咧恢復翻嗰個誠實。例如我哋喺神面前咧，我哋可以停止嗰種即係至少我仲有拿細耳人嗰種長髮啦，好似參孫咁，你都唔使好似亞當夏娃咁樣保留嗰個所謂嘅無花果樹嘅樹葉，用呢個嚟遮醜。我哋可以甚至乎可以同上帝講，上帝，我就如此不堪啊！我而家就係真係唔得啦，求你幫助我。喺人面前咧，可以點咧？如果有人問你，阿 Miko 最近點樣啊咁樣 ？OK 啊，當然真嘅 OK 冇問題啊。如果你真係有問題嘅時候，你可以唔使一定話 OK 嘅。當然你話有啲狀況，但係我相信神嘅恩手喺當中帶領我。我有啲裂縫，有啲裂痕，我相信神嘅金粉會嚟到。好唔好？請你同隔離講咩咧？真係唔好意思，我係一個有故事嘅人。講聲唔好意思，我係一個有故事嘅人。聽到嘅話，你可以做個灑金粉嘅動作灑啲金粉，灑啲金粉，灑啲金粉俾對方啊！上帝幫我哋嘅故事，幫我哋嘅裂縫灑金粉啊！我想分享一首詩歌啊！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唔完美、唔完善嘅人啊！可能我上次有分享過，但係我都好中意呢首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呢首歌。識唱嘅可以一齊唱下。我發覺我哋教會弟兄啲音色都非常之好。姊妹有幾個聽過，其他唔知。我哋一齊唱首歌。神在意嘅唔係我哋嘅唱歌好唔好聽啦，神更加在意係我哋好真實咁樣同佢面對啦，擁抱我哋嘅傷痕。要給你什麼，卻一無所有。獻上我的身
可是却亏欠你那么多，主你却用你温柔双手抬起我的头，轻轻对我说，你恩典够我用。我高举双手，触摸你的手，放空生命，只愿爱你更多。我高举双手，触摸你的手，并敬仰往事加成我力量。喺度我想分享少少一啲個人嘅睇法啦，音樂可以調細聲少少嘛。如果我哋有留意基督教一啲消息嘅話咧，你要知道最近咧或者係早前咧有一單新聞，其實大家都聽到之後好痛心，就係楊菲利牧師。楊菲利牧師佢寫好多書係嘛，對好多人都有幫助，恩典多奇異。但後來發現原來佢後來係有8年嘅一個婚外情，咁佢就做咗個決定，就係佢從此之後唔再寫作，佢要喺神嘅面前重新再悔改，好好修復自己。咁對我嚟講，我覺得其實你話完全唔使寫作，完全唔寫作，我又覺得其實不必要嘅。我哋每個人嘅傷痕，上帝係可以重新修復。話唔定佢以後有個再真實面對自己嘅時候，重新再寫作嘅書，可以更加真實，更加幫助其他人呢。大衛佢有冇話佢犯咗嗰個奸淫事情之後就唔再寫詩篇啊？冇啊！詩篇51篇係佢嘅悔過書，係佢嘅悔改嘅詩篇。我哋每個人可能都有啲黑歷史，但係唔使因為咁，我哋就完全貼標籤定義我哋就係一個唔得嘅人。上帝可以重新俾我哋一個新嘅名字，重新去處理我哋嘅傷痕，俾新嘅定義。可唔可以一齊嚟禱告？天父你多謝你嘅恩典，從馬太福音第1章家譜裏面一開始就話俾我哋聽，耶穌基督就嚟到呢個破碎嘅世界。耶穌基督就係咁樣擁抱我哋破碎嘅生命。主啊，甚至乎我哋好多時候都唔敢面對嘅時候，主啊，你已經擁抱我哋，接納咗我哋。願你堅固我哋，當我哋軟弱、唔敢喐、唔敢行嘅時候，求你拖帶我哋，幫助我哋，扶持我哋，以至於我哋以後可以成為幫助別人嘅人。咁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我哋將時間交俾主席。